哇！嗱，呢啲成箱啱啱開嘅，呢啲係喺邊度攞翻嚟啊？老細？湛江哦，仲有嗰啲魚絲定係咩啊？嗰啲我唔識啊嚇。呢仲要話唔係唔得啊，係奀過頭啊，都唔俾我哋啊，幾老實。好正。首先咧買生蠔咧就使咗36蚊人民幣，咁咧再加埋咧加工費咧就收咗15蚊。加工費我再嚟，原來仲有一份炒牛河嘅，呢份炒牛河咧20蚊，咁啊擺一擺先啦，我繼續欣賞下個生蠔先啦。大排檔果然夠風味啊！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。咁咧今日又係我哋 Family Day 出嚟食嘢嘅好日子啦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又係西朗市場。嗱，如果有睇我哋8月15嗰條片咧，咁我老婆咪講過嘅，佢話啊8月15當日啊嗰啲海鮮啊好死貴，唔知今日貴唔貴啊嚇？應該貴極都有譜嘅，而且西朗市場呢度係附近比較平買海鮮嘅地方，我哋啊買啲海鮮。買啲咩好啊？蟹肯定買嘅嚇，至於咩蟹到時再講啊。咁啊蝦白灼蝦可能未必啦嚇，因為太過單調太寡。雖然我好中意食啫。生蠔有諗過啊，螺啊好似係貴咗啲。第二味海鮮去到再講，咁啊可能會買2道海鮮，然之後再去嗰度點個小菜咁咯。去到再講。最初咧，我哋係諗住過嚟買啲蔬菜咁啊，跟住就去南海食飯啦。哇！嗰度好似塞車好犀利喎，反而廣州嘅人少，可能啲人出軌晒去啦嚇。咁啊，所以都係留翻喺呢度食嘅啫。嚟到呢度咧，又有呢個5蚊個嘅碗賣喎。上次我哋喺白雲區咪買過一次嘅5蚊，有啲仲4蚊添。嗰條豬脷算啊！呢條啊，16蚊買咗條豬脷咧，嗱就係呢條啦，同啱先嗰條其實差唔多樣嘅，幾粗啊！16蚊係一條咯，我哋買咗。哦，嗰條豬脷係16蚊一斤，又咁巧係一斤，咪啱好就係16蚊啊！我哋咧原先想買啲筒骨㗎，煲湯好啊。咁啊又沉氣都要講啦。通常我哋星期日咧係會出去好遠嘅地方拍攝嘅。晏晝翻到嚟廣州咯喎，翻到嚟市區，我翻到嚟屋企咯喎，4點幾鐘好攰啊，個肚又飽飽滯滯咁，會煲啲湯飲下，不過唔夠飽啊，擺啲麵落去咧，所以係想買啲豬骨嘅。但係咧啱先聽到嗰個老闆娘講，佢話冇豬骨買㗎啦，咁而家揾下有冇咧？我哋掛住喺度揾筒骨啊，唔記得咗，應該唔會唔記得嘅，唔記得咗去買海鮮啊。呢度都有少少骨，呢個係排骨。有冇筒骨啊？筒骨冇咯，嗰啲啦，嗰啲排骨頭，筒骨好肥㗎，煲湯香啊嘛。香嗰啲啊。我睇下先咗。行下先嚇，唔該。晚黑係好少啊，豬肉係真係唔係好多嘅。等我仲攞咁大個袋嚟，諗住裝平嘢添。每一次嚟到呢度咧，都好似趁墟咁㗎。如果要買嗰啲燒烤啊、BBQ 嗰啲嘢食咧，喺呢度買唔錯。咁你梗係冇理由走去清河市場㗎嘛。琴日咧8月15啊，所以有好多檔口咧賣豬肉嗰啲檔口咧都冇開，因為佢係成個產業鏈嘅，你唔能夠話我自己開我勤力啲咁，你上邊冇貨工咧，你自己開咩啫係嘛？你唔同話買瓜啊呢啲。終於豬肉啊買唔到啦，我哋係買雜菜，買完菜咧我哋就去買海鮮。我最期待嗰個環節啊，咩啊冬瓜好，木瓜遲啲潤啊嘛。哇，老闆娘批椰子批得幾叻！係嘛？功夫嚟噶，我都見過嗰啲人死蠻力咁樣揼嘅，冇用嘅，一定係要用功夫慢慢用功夫批。咁我批得靚嘅椰子，啲肉又流得起啊！我哋冇去食牛雜啊，咁早嚟到市場，人咪多咯，咪多嘢賣咯。哇，絲瓜1蚊斤添啊！5蚊1毫。
2蚊1毫。呢個叫咩瓜話？似咩瓜㗎？葫蘆瓜㗎，哦，爽口㗎。哦，叫做蒲瓜，食起身好似雲南小瓜。哦，真係未食過。雲南小瓜散散地咁，好似我一般啲。嗱，嗰兩個咧就陪阿爸阿媽嚟稱下自己有幾重啊！啊，究竟邊個係大啲咧？我賺乜嘅地啊，做唔到嘅人哋就冇要啊！賺乜正啊！終於俾我哋揾到冬瓜啦！即係未做冇咁大啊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好實淨，5個1銀紙係嘛？我有重力力啊，幾斤嚟㗎啦呢度。嚟老細，5個1，5個1銀紙冬瓜啊！呢度，攞埋一陣。好，走啦。唔俾揀㗎，呢啲我覺得你冇識買幫就等我哋到嚟拉桶費事買呗。買市場問題係，我唔俾你揀㗎。啊，4蚊啊兩。菜咧就買得七七八八啦，啊，即係仲唔去買海鮮嘅？我海鮮當喺隔離。我買啲花甲啊咩嘅都，不過嗰啲加工費咁貴，冇人買花甲㗎。係啊，唔好買花甲。我哋上網睇過嘅，佢嗰度咧嗰啲加工費咧就稍貴，不過係1分錢1分貨。咁但係咧，正因係咁咧，我哋就唔會買啲咁平嘅海鮮，即係10蚊斤花甲嗰啲咧，就不考慮，因為加工費25啊、20啊，咁你嗰個花甲仲平過佢，咁啊好似好傻仔啊嘛，係嘛？嗱，我哋推崇咧係精明嘅消費者啊，而唔係話淨係即刻慳住嘅。蠔啊，生蠔啊，買10送2，7蚊隻嚟買過好多次㗎啦。啊，老細最熱情呢一檔，最熱情佢㗎啦。最熱情呢檔認住呢個老細，下次翻嚟買，好嘢嚟㗎。係啊，嗱，老細攞啲靚生蠔出嚟啊！哇，嗱，呢啲成箱啱啱開嘅，呢啲係喺邊度攞翻嚟啊？老細？湛江，哦，仲有嗰啲魚絲定係咩啊？嗰啲我唔識啦嚇。呢個圍到幾錢？點賣啊？呢啲賣10蚊一隻。10蚊一隻，掛住去睇人哋啲生蠔咧，唔知個老婆行咗去邊啊嚇！真係唔知行咗去邊，佢生蠔似乎冇買到啊！應該係去咗呢一檔個袋好薄嗰檔嗰個老細呢度，冇錯，就係呢度啦。應該睇下咪買蟹。哇嗱，同上星期比啊，真係爭好遠啊！上星期冇咁熱鬧，一來又晏啦，二來咧過節啊嘛。嗱咧，老婆去問價，啲蟹咧都仲係好貴啊！老細都講到明啊，過2日就平㗎啦。嗱，我哋咧想買啲花螺，咁啊30零蚊斤，咁啊睇下有啲咩選擇先。蟹我哋就否決咗啦，啱先同我老婆商量過，喂，不如買多啲生蠔過去嗰度整多幾味啊，係啊。花螺都會買。嗱，就係呢款啊，大花螺啊，我中意食呢款㗎，因為佢咧唔會太細粒啊，價錢都唔會好離譜咯。我哋又買咗1斤花螺先啊，33蚊斤，仲有諗研究緊下一味食乜嘢。因為啲蟹好貴啊。蟹唔係一個好好食嘅時候啦嚇，唔係太划算。係啱啊！啱啱過節，我哋就係嚟翻呢檔啊，個袋好細嗰檔買個咯，33蚊夠足稱。魚都好啊，嗱，魚唔算好貴啊，大鱸魚係16蚊條啊，多寶就38蚊斤，黃骨啊10蚊3條添嘛，桂花56蚊斤，桂花梗係靚嘢啦。3蚊雞。係咩啫？即係咁，你開住俾你睇。波蘭終於俾我哋揾到啦，收市價現場開。如果有唔生猛嘅就唔使俾錢啦，半價3蚊隻啊，係嘛？正啊！新嘅啦。係8月15個嚟買啊！琴日嗰啲又清咗貨，今日就咁多清咗貨啦。如果我哋嘅加工咧開咗好定唔開好啊？佢後邊食咯，喺後都係蒸嘅啫，都係蒸。邊度開一邊咯？我哋邊樣抵食啊？
佢點計數㗎？阿姨你知唔知？我哋係要咗一打開一半定係全開啊？開一半。開一半啊，好啊好啊。生猛㗎係人哋收市價嚟㗎啫。抵啊依度。抵啊！終於俾我哋揾到啦。而且咧老細開一半咁有問題，佢唔會做壞自己招牌㗎嘛。我自己開一半翻到一劈米啊！因為現場開咧，基本上新鮮啊。係。嗰邊嗰啲老母都唔知啊。唔係啊，攞貨你唔知啊嘛，唔得㗎。我哋翻去自己開，有時啊入邊一拋泥。係啊，加之我哋自己又唔識開。開到一心真。阿姨啊，即刻揀到有隻唔係好得啦，係嘛？咪唔要咯。哦。佢唔阿姨仲要話唔係唔得啊，係奀過頭啊，都唔俾我哋啊，幾老實。好正。嗱呢只係估計佢肥啊。呢隻肯定肥㗎。肯定肥啊！哇，靚到〜好，最後又俾我哋執到靚蝦啊！27蚊呢個要23蚊呢度27蚊，抵買啊！24蚊。嗱，阿姨27，呢一個嚇27嚇。27蚊啦！嗱，今晚咧我哋就喺呢個大排檔食啦。上星期喺大咀已經想話嚟呢度試下噶咯噃。今日咧我哋就終於有機會啦。咁啊睇下我哋讀下餐牌先。嗱，大排檔就梗係多嘢食啦嚇，松子魚啊48蚊一嚟啊。譬如話仲有乾邊大腸正喎，45蚊一嚟。咦，好多辣菜喎嚇，可能係外省人會比較多吧。除此之外咧，呢度咧仲係有一燒烤嘅。我哋除咗海鮮以外咧，都會叫多幾份燒烤，梗係啦，個女中意食啊嘛。嗱，佢就叫咗金針菇3蚊一串，雞中翼9蚊一串。除此之外咧，佢哋仲有啲冰鎮類啊，白灼蝦58蚊斤啦，椒鹽類啊，鴨下扒42啊，只可惜冇圖片。再嚟仲有一個椒鹽蠶蛹啊，似乎都唔錯。順德魚生刺身啊，23蚊斤。嗱，佢係咁嘅，你唔好以為我淨係要1斤啦咁佢係先係成條魚稱完之後8斤咁樣，我搶噏嘅咋。咁佢就話50蚊啦，咁成盤上噶啦，你係再加配料咯，係嘛？仲有好多做法添，幾經濟嘅。甚至乎嗱呢啲三文魚啊剩啊都有喎。廢話少講啦，其實咧我哋嘅嘢食已經整好咗啦。呢兩個係白灼嘅，講下呢兩盤嘢先。呢個咧我哋應該係買咗27蚊，咁啊加工費係15蚊嘅白灼嘅做法。右邊呢個咧係買咗33蚊，亦都係白灼嘅做法，剛好亦都係15蚊。咁咧我哋買之前其實都知嘅，知道呢隻就唔係話最靚嗰種螺啊，我哋知道白色嗰種係會好啲。不過因為8月15嗰種螺咧貨少得一檔有，細粒價錢貴。咁啊嚟到呢度咧坐低咗之後咧，老闆就同我哋講啦，嗱，下次咧你就唔好買呢一種螺，呢種螺佢有咩唔好處啊嚇？佢唔好處就係多沙啊。咁啊呢種咧，但係好處咧就係比較大粒嚇，比較大粒。咁啊等下我再試下多唔多沙。咁另外咧呢個咧都係必須配備嘅。通常啊食嗰啲係燒生蠔啊、燒烤啊，有佢咧就會開心啲嘅。我哋先嚟試下個蝦先。咁啊，暫時拎隻手咧 OK 嘅喎，佢唔算話嗰種摸上去咧嗰個殼啊，係好孱啊、好軟嗰種嘅。琴日咧個老婆就話買個咁上下嘅蝦46蚊嚇。咁啱先我哋嗰度去買咧，佢就唔係話擺住喺個魚缸，唔係蝦缸裏邊游住水嗰種嘅，但係生猛嘅。咁至少你攞起身已經係咁啦。同埋亦都係會有好多人執平貨啊嘛。咁啊，佢係稱好一袋，呢袋27蚊，咁啊邊個嘅？咁啊自己認領咯，係嘛？俾咗錢咪攞走你嘅貨咯，鬥快咁啊，試得蝦嘅咧，喎幾好喎，甜啲喎仲要。咁啊佢淨係咧配咗一個豉油嘅，呢個係芥辣豉油。咁啊仲有呢個咧就係辣椒豉油，哇呢個靚喎，再搣多隻。依家係大排檔啱啊！大排檔啱啊！唔係太熱嘅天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天氣太熱咧，其實都有啲壓力嘅。咁啊，而呢個鐘數咧，啱先我喺市場裏邊已經想講噶啦。
朝頭早係熱嘅，熱到你係唔想出門口唔開冷氣得嘅。但係啱啱我哋準備買冬瓜嗰陣咧，突然間覺得，咦，好涼爽喎，咁啊，戚起條筋過嚟呢度試下，跟住咧點下啲辣椒豉油，好美味，哇，整教得好好喎嗰啲味，又唔會太辣噶喎。啊，呢度仲有砂鍋粥嘅咩嚇？睇過嗱係喎，原來係喎，蝦蟹粥68蚊細飯。砂鍋粥啊，咁啊田雞粥啊，各種都有嘅。嗱就係咁啦，幾大煲砂鍋粥係嘛？咁啊好多人咧嚟到呢度啊，都係整個鑊仔餸嘅。係啊，其實啱先咧，我哋喺買生蠔嘅時候都猶豫咗好耐嘅，諗咗好耐啊。嗱，蝦呢啲螺你可以斷斤稱嘅啫嘛。咁但係生蠔你真係唔知喎，究竟係斷隻同你計數啊定乜？跟住叫咗個老細出嚟，咁老細話10蚊係10蚊，15蚊係10蚊㗎啦，幾好啊！試個爭啲講個生螺添，掛住講生，試個螺佢先，睇下係咪老細講咁好多沙？都可以。還可以係嘛？咁你而家嗰隻就正式嘅。冇錯，還可以嚇。嗱，老實講，1分錢1分貨。係值呢個價錢嘅，呢度淨係食咗30幾蚊，仲老婆已經食咗好鬼多啊！裏邊咧係唔會有沙嘅，而且咧夠大隻，啲肉咧食起身咧都係緊實嘅嚇。因為我咧試過14涌啊，咪食過個老細講到明係冰鮮螺嘅，講到明㗎嚇，咁啊賣得好平嘅。呢度會爽口啲，爽口過上次嚇。幾好。嗱，不過咧呢啲蝦嗱，始終嘅價錢比較平，咁咧就梗係冇高嘅，但係咧就夠鮮。我最中意咧，佢就係點呢個叫做辣椒豉油啊！哇，好大碗啊！嚇，冇區別啊！呢個仲大粒啲，我好怕食嗰啲好細粒嗰啲嘅，即係係貴好多嘅，60幾啊，好似要，仲要冇啊！仲要冇添，一檔好似係40幾蚊。嗰啲蟹貴，哇，貴到我見到好最平啊！不完全統計，最平好似60幾啊，而且好細隻㗎。哦，生蠔正喎！哇，生蠔啱啱送咗上嚟，抵食喎！擺好我再同大家講價錢。哇，已經擺唔落啦張台太細。不過咧係咁啊，咁樣先過癮嘅話，佢已經急不及待要食啦。你睇呢隻豬。嗱，呢盤生蠔咧使咗幾多錢咧？首先咧買生蠔咧就使咗36蚊人民幣，咁咧再加埋咧加工費咧就收咗15蚊。加工費收得平。收15蚊啊！咁咧蠔佢係半開狀態俾我哋㗎啦，啊幾鬼大隻！呢隻係我㗎啦，裏邊仲有少少粉絲墊底。係啊，係咁依加少少蒜蓉，我以為係嗰種㗎。加少少蒜蓉，咁咧有種做法嘅，我哋喺江門都食過一次嘅，叫炊烚咯，即係其實就係烚啦，差唔多係烚咁啊，或者叫蒸啦但係呢度咧，佢應該係烤嘅，個殼呢個部位咧係唔攞得到好耐嘅，因為仲係好熱㗎。因為咧佢哋呢度係有燒烤檔嘅，咁個女啱先我哋都點咗啲燒烤㗎嘛，試佢啦，廢話。嗰啲生蠔咧juicy到啊，咬落去咧爆汁咁嘅。冇得㗎，因為夠新鮮嘛，要乾杯啊！乾杯，可樂都乾杯啦，我哋係啊，乾杯，我仲有炒牛河㗎嚇，我再嚟原來仲有一份炒牛河嘅，呢份炒牛河咧20蚊，咁啊擺一擺先啦，我繼續欣賞下個生蠔先啦。嗱，再細睇咗下，佢哋嗰啲蒜蓉咧，應該係輕輕炸過，唔係好重火嗰種嘅，幾好啊！幾好喎，調味。我好怕好鹹嗰啲嘅，又話好多油嗰啲，佢就冇嘅。而且咧碟底咧仲見到有少少水嘅。咁啊粉絲咧係剪過嘅，就唔算好粗嗰種咯。加粉絲係意料之外嘅。15蚊啊！超抵啊！嗰啲生蠔又肥喎。你睇呢隻咧已經奀啲啊，你已經算奀生蠔嚟嘅。我哋巡咗好耐嘅，一開始咧咪有個肥哥哥喺另外嗰檔咧，佢咪成箱開出嚟嘅。都出唔到手，覺得稍為貴咗啲。後尾嚟到呢度，咁啊佢係嗰一兜裏邊咧已經賣到差唔多貨尾啊！個老闆話係清貨價嚟嘅，但係講明開出嚟有問題，唔會俾你。咁後尾咧仲要點啊？瘦都唔俾添啊！唔俾都算啦，再送多隻俾你。真係
現場開，佢話現場開有乜問題咧？係咪？嗱呢個咧就係個女嘅燒烤金針菇，哇！咁仲有少少蒜蓉嘅喎。呢個係燒嗰個豆燒豆乾嚇，咁如果我哋覺得好食係可以再加嘅，呢啲係可以一串燒烤啊嘛，一串點都得。繼續係食生蠔啦，咁嘅話説本人咧其實係唔係太喜歡生蠔下邊嗰啲蒜嗰啲粉絲嘅，佢呢度咧做得好啊，嗰啲油咧好鬼香喎。乾炒牛河20蚊碟，色水幾靚，牛肉啊夠多，已經俾個女食咗幾件㗎啦，唉，真係幾好啊！好，我啊食啲牛河試試佢先。佢呢種牛河闊身喎，雖然我未食，冇辦法證實啦，似地嗰啲手工做嗰啲嘅，唔知係咪啊？食咗再講。鑊氣咧好足，擺咗一段仔時間，仲要拉嘅牛肉咧就夠多，已經俾我哋食鬼晒啦。上邊仲有少少芝麻㗎。佢嗰啲粉咧，雖然未至於到話好似手工粉咁啊，但係咧可以肯定唔係優粉嚟嘅，唔係我好憎嗰種優粉咧，唔係嘅。佢食起身咧唔會話好硬啊。嗱，佢啲粉咧外邊咧係有呢種焦香嘅燶燶地咁嘅鑊氣嘅，係啊。咁啊下邊有仲有雞翼添。佢下邊啊呢度有芽菜啊。幾好，唔錯，唔係優粉嚟嘅。試下豆乾啊嘛，食咗佢嘅豆乾。佢食晒啦個金針菇。佢唔食豆乾嘅咩？一個人食晒。因為一半你掹開嗰條棍啊嘛，好似脆咁嘅喎，啲豆乾係嘛？咧我喺新塘翻工咧，成日食豆乾啊，不過咧嗰啲係叫做千層豆皮啊定咩啊，我唔記得啦。等落去嗰啲麻湯裏邊索汁咧，嗰啲麻湯咧原先咧已經係有陣味嘅啦。搞掂一串就2個人食。咦，我分配到呢個好多蒜蓉呢部分喎。嗱呢個咧就係俾我咬過嘅豆乾啦。上邊嗰部分咧係脆嘅，中間咧就有蒜蓉。咁然之後咧，似地啊！我哋細個食到嗰啲叫做臭豆腐咁啊，當然係佢冇臭味啊。仲有一個就係唔知係咪個老細咧，我覺得唔係啊，照顧我哋廣東人口味啊，唔係太辣嘅，冇辣嘅食。係啊，直情唔辣嘅。呢啲就啱啱好啦。大排檔果然夠風味啊！好食。咁嗱，我啊繼續食啦。如果等陣又再叫燒烤咧，再影俾大家睇。我咧就已經喺天黑之前咧，匆匆忙忙地將要拍嘅片段、核心片段已經拍晒㗎啦。接落嚟咧，我哋就慢慢食。我好彩啊，仲分配到一隻生蠔。嗱，我哋唔敢叫咁多嘢食啊！呢隻咧就係燒雞翼。咁啊，我同我老婆一人一半啦嚇。如果唔夠再叫咯，不過我覺得應該夠。夠啦，如果係有咁多嘢。幾靚喎雞翼！俾個特寫大家睇下先，你一句筷子功差已經篤到好似中晒箭咁啦！我擺低盞燈先。嗱，我啊準備去埋單，再帶大家睇下。今日咧，因為過咗8月15啊，第2日啦，8月16啦，咁啊冇咁熱鬧嘅。上星期我哋嚟過咧，呢度咪好似火燭咁嘅。係啊，冇錯，好似火燭咁噶。好多人咧，哇！食呢種成盤菜喎，正喎。佢哋係有室內部分嘅，但係戶外大排檔先至最過癮噶嘛。嗱，咁佢嘅交通路線就非常方便嘅啫。嗱，上星期我哋咪喺隔離大咀食嘅，今星期就過到嚟呢個留香美食廣場，有燒烤啦，有加工啦，各種都有嘅。咁我哋最終埋單咧係使咗99蚊，啱啱好。咁啊，然之後我記得嘅有咩交工費45啦，茶位一人就2蚊茶位，好似係。然之後各種茄哩瓜加埋啊，炒牛河啊20蚊，汽水啊10蚊，大概就係咁咯，經濟實惠啊。其實可以叫少一碟嘢啊，叫燒烤。
好嗱，咁我哋係食飽飽啦。最滿意係乜嘢咧？就一定係個生蠔㗎啦，都唔使問㗎啦。我哋3個人一致認為，無論從買嗰鋪啦，到煮嗰鋪啦，都係嘅。唯一一樣失策就係咩咧？就我哋冇預先做好功課，唔知道佢都有燒烤。如果知道佢有燒烤嘅話咧，可能會唔買個螺或者唔買個蝦啊，尤其係個螺嚇。唔係有問題，而係好似買得多咗啲，燒烤似乎會更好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，我哋都差唔多係時候翻去啦。喺呢個停車場周邊咧，仲有好多嘢食。我哋試到第3間，嗱，一個咧就係右手邊嘅大咀，上次試過啦。另外老明記啦，亦都試過啦。咁啊，再嚟就係前邊留香廣場美食啦。再嚟另外呢邊咧，就仲有蘇記同埋尖記美食都係有嘅。留翻下次再試。